早晨。早晨。早晨。好犀利啊！早晨。好新手喎！出嚟啦！你哋去邊嚟啊？去灣仔。我哋要幾隻？好，預備行啦！邊度上啊？上啊！上！咦，可唔可以跟嗰個人行啊？行到頂啊？跟個人，你翻去。邊個人咧？話俾我知喺嗰邊上啊！到啦到啦，休息下。哎呀，好舒服啊啲風。休息完未啊？休息完啦。咁繼續啦。
山路下面發射。唔該，你下次記得帶我哋支持啲人嚟。我哋而家落去天音響石。哦。喺邊啊？喺響石嗱，敲緊啊！嗱，唔同嘅喎嗱，真係好多音樂啊出嚟啊！幾耐啫？玩完啦。好 feel， 好有 feel 啊！好舒服啊！喺竹林。柏架山啊！好啦好啦。到大風啦！哇，有冇咁辛苦啊？你哋啊，你睇下嗰個，哇，你睇下，喂，仲有20幾公里未行㗎。跑下先啦，聽日至行啦嗰啲啊。好，落翻康柏徑啦。我黑嘅豬豬，點知嘅豬豬就包住我，黑翻你轉頭。係啦。好濃食。你影得邊個咁啊？落好少啫嘛，到啦。係咯。不過唔睇，影唔到個正面嘅。一站啊，擺袋，睇唔睇呢個？我係一次新聞有個使唔使拖你啊，發哥？落啲咯，咁咪踩落啲。係啊，走啦！我唔會，我喺嗰度。係啦。去三叉洞。
哎，係，你同阿天拿揸住嘅嘢俾翻佢。佢㗎？係啊。我有電筒啊，勝哥。我個有係。哦。幾光？唉，個個都有電筒喎。幾多樣啊？幾手啊？你聽個屁股。繼續行啦。呢度食水啊？有水啊，有水啊地下。嗰邊咧有物嘅。啊，呢度有物嘅。你啱唔啱？呢度出口嚟嘅。但係唔好食嘢喎。哇，有蝙蝠喎。你係蝙蝠啊？啊，真係有蝙蝠喎。係啊。收工。